咩嚟㗎？有橡筋咁啊，問嗰啲啦。哇，幾囂張呢個型，哎呀，真係囂，好大啦個型。帶大家睇下出邊嘅環境啦。呢度係元朗鳳香吉村嘅 V Camp Campsite。咁呢個就係 K 松啦，我哋本身想 book C 松，最後去咗呢個 K 松，因為有呢個湖景，都幾靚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有4條友啦，有我啦，有 Eric 啦，有顏淵啦，有食嘢喺呢度紮咗個營啦，唔記得咗錄，噔噔。咁有我哋最強大佬顏淵幫你執咗呢個超級大個5人營，噔噔。呢位係 Hello， 係今日嘅娛賓最強王者，準備同我哋講故事講笑話，哈哈哈哈。跟住呢個呢，係今日嘅大笑，唔係，我係呢度嘅 leader。呢度嘅leader， 佢話 leader， 佢就負責最重要嘅任務，就係揸車入嚟。哇！邊個架車咁型啊？哇！好，咁我哋嘅 leader 就負責揸車咗入嚟啦，同埋買咗營啦，我就負責揀咗呢個營啦，揀咗呢個5人咩 T 聲啊，唔識串嘅營啦，同埋買咗呢個營燈。呢個就係一個非常新手嘅人可以嚟呢度 camping。好方便，真即係話你呢個光，呢個打呢個就係哎呀，我好大貢獻㗎，溝通策劃我負責協調嘅人士。係啊，我負責同呢個 V Camp Campsite 啊，仲有個咩 Hollywood 啊，係咁係咁問佢問題嘅。冇錯，我哋仲有呢個喺度勞力擔當，佢話佢要攞走個營燈啊，但係我認釘我喎。營我釘喺呢度咯。佢應該送呢一包。呢個唔會用啦。其實差唔係你放呢邊咯，放嗰一頭咯。然後頭一燉完覺得 good，你再添啲咯。到時我會預埋你㗎。誒，個杯。張凳啊，可以自己買。等等。自己買張凳。好多杯燈燈，我有洗過咯，同學。幾搞笑呢好靚啊！好耶！個。個球㗎呢個係，不過呢個有三文魚。哎呀好搞笑喎！耶！我接媽咪先，媽咪去咗廁所。真真。媽咪 hello， 爸爸 hello， 可以唔要㗎？耶！我哋而家已經準備好多嘢食啦，好多嘢食，跟住個爐就喺度，準備開餐，準備開餐。我哋有 King 個 BBQ 喺度，我哋係 BBQ 喺度。我哋係唔係走開先？咁我走開先。好，拜拜。上沙落去啊！你啦，有啲好努力透緊爐啊！我擺上去，擺上去，係仲冇開上去。有冇手啊？冇，夠啦，好熱好快啫嘛！幾方便喎，呢個幾好。但係收會好麻煩啊！係啊，收就麻唔麻煩啊？有人咪唔麻煩咯。你呢個要幾耐啊3個字啫。佢本身佢好方便嘅而家。你唔可能咁。哇！而家係非常緊張嘅時候。佢6邊都唔會剪嘅，你唔使唔使咁認真係嘛？係啊。佢都唔會睇翻嘅佢。
我係綠㗎咋。呢個好哇！喂，打燈。哇！正啊！煎牛扒啦。我覺得因為呢個咧牛面好靚，我就咁攞呢個咧，我呢個少少搽一擺喺度，跟住就咁煎啦，真係。係啦，跟住一邊兩邊，跟住就 rest 再左右再煎咯。係啦，OK，大致我哋方向相同咁得啦。係啦，就係我呢啖牛油一定好過癮呢。好喺呢個佢起緊火嘅時候，我轉一轉場望下嗰邊先。呢邊就有好多雞翼、豬扒同蛋糕。媽咪 hello， 耶！耶！爹哋，冇啦。正啊！煮嘢食，燒嘢食，非洲雞翼見過未？正啊！係啊，嗱呢啲冇俾人睇前。係啊，呢啲黑色品種嚟嘅，烏雞。跟住佢已經轉個頭，佢已經落咗呢個牛油啊，係咪啊？我係要喂下。搞翻勻啲先喎。係啊。哇！跟住就俾佢熱一熱先。哇，好香啊！個牛油已經好香啦。牛油嚟嘅咋？使唔使落鹽嗰啲㗎？唔使㗎，我覺得唔好。最尾先。 OK。而家大火封兩邊好哇！分半鐘。分半鐘。呢個撩邊咧，睇下佢封咗未？你睇睇你睇睇你。Go，唔得。反。好，再哎呀，遲咗5秒，哎呀，遲咗3秒，4、3、2、1。OK。一邊係熟啲嘅，不過唔緊要。3秒啊！好，仲有21秒。一口牛尾撐。 4、3、2。咁快嘅突然間。差唔多。OK 啊嘛。可以。攞魚溫去煎啊，跟住。睇下啲色點先，但係其實我差唔多。但係有冇個好碟？你要咩啊？碟？碟，陣間切開佢先。哇！佢軟到，哇！一口即溶。呢個咩嚟㗎？豬排。豬扒？豬扒？豬排。啊！真係好攰啊！凍咗。哇！睇下呢個肉汁。先呢嚿會唔會太多肥膏咧？今日準備好嘛？你想點啊？媽咪錄啊 boomerang 喎，媽咪夾住跟住咁樣攞走咯。得。咁啊好啊。就咁啦，就咁啦。啊，就咁啦。唔會再靚噶啦。好，食嘅。揀個靚啲嘅。 OK。好，再一嚿，邊個未食？咁啊，咁唔通我要食2嚿？有啲委屈咯。唔係啊，咁辛苦你。係咯。辛苦大隻仔喎係。唉，係好食啊！我覺得佢係淡味少少嘅牛，但係好食咯。不過佢唔，我覺得反而唔係好濃。佢牛味濃咯，我覺得。係咩？個淡嗰個位係。即係佢係個牛味。佢唔係，即係佢唔係醃出嚟，好 natural 嘅牛。係 natural 嘅牛味，係日本啊！我哋而家就整埋嗰一口牛。轉眼間咧就食咗呢個一口喎，哇！繼續我哋嘅大廚整嘅一口。呢個好大火。好香啊！大廚啊！俾一把先，哇，好香啊！係好香喎！好快我就食㗎啦。我師傅教我，落鹽。我手揸嚟嘅。哇！呢個可以一嚿㗎嘛，唔使切成盤㗎嘛。我照呢啲海蠔嘅。我係熟喎，已經帶熟嚟我諗。試一嚿先，搶先吃，等等。或者係攞燒烤嚟再燒焦嗰邊咯。太香啦，但係真係有少耐。
佢係嗰啲牛啊，係唔可以太老啊嘛。搞一道氣，仲係一口牛。我覺得80咗咯，我係，真未去到。但係如果佢可以燒香又啱啱好就好。我覺得而家會唔會個人嘅要求可以再輕手少少，就使嘅話，真要啦，同啲穩陣啲啊！都係真係。所有嘢啊，喵民歌起舞，有呢啲電車就好啦，充電可以，係啊，係咯唔，使帶充電寶。會呢個好似都不錯。呢個係送嗰個帶子啊！我定你，因為我之前教咗會喐啊。哦，唔怪之我影嘅時候都喐啦。哎呀，死啦！我唔知啱啱嗰條 time 咧係咪都喐嘅咧？好開心啊！嗰個我真係見你哋行到一半咧，中間咧啲後山咧嘔啊！佢去到4000，其實佢個纜車去到4000米。煮薯嘅椒，真，係啦，你自己食一塊先。喂，呢個鑊仲要係非常高級，一啲都唔黐底。哇！哇！佢食到好似特別好食咁啊！好開！哇！落鹽，幾張？我呢個好似難控制啲喎，睇我。係咯。哇！開始，來。哇！勁多肥膏，哇！好好食喎，哎呦！哇！精心炮製嘅，no no。好搞笑啊！大廚好開心咩？睇先。個人咧係冇嘢食㗎啦，冇嘢食喎，真係冇嘢食。跟住喂，阿淵，你可唔可以過嚟解釋下阿正嘅故事啊？Hello，我哋而家仲有30秒就倒數最後2025年10月31號最後嘅幾秒，最後嘅哎呀15秒、 15秒、 14、13、12、11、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 ，Happy New Year！ 新年快樂！呢度咧突然間有啲奇怪嘅聲音，而家望落好似係咯，我要有晒光，原來係泵緊氣。哇！呢個大工程，好似乜柒都冇咁樣嘅。我睇啱呢個太大嘅嘢都未必係好。我轉頭再同大家分享。好，咁我哋話咁快就去到呢個12點半，係嘛？跟住我哋已經洗咗個面、刷完個牙，咁就諗住翻嚟沖個床墊啦。好大煙啊！我好大煙啊！你而家 feel 虛著係因為得你一個瞓喺度，你3個瞓喺度咧，佢冇位走咧，佢有脹㗎啦。係咩？我哋試下啦，即管試下。我係橙色的。有冇見到個藍？即藍色咯。係咪呢個啊 Hello，而家係7點0唔知幾多分，我哋就終於起身啦。我呢個村姑造型，因為實在太凍啦。射咗之後呢度光咗好多，就睇到成個景色。唔係有好多時間要。
多舒服係會死人的瞓咗4個鐘咋。我睇會睡多少時？好，我哋就嚟個 room tour，我哋係 tent tour。呢度都有個玄關位，呢度我哋就可以喺度擺鞋啦。跟住呢度就開門。你好亂咁喎！我哋呢個營咧係擺到一個雙人特大豪華嘅床墊，再加一個單人床墊，但係呢個太薄啦，我哋全部就屈咗喺呢個雙人床墊度。你打斜瞓喎，你係？哎呀，好多位嘅。係咯，好舒服啊！呢個超級豪華雙人床墊。哎呦，哇，好靚仔喎！哎呀，影唔到添。哇！廚師，好香。哦，而家你就仲有呢個熱朱古力。你咪問定飲先，有啲熱我呢個。係咩？我都係好熱。真哇！大廚整嘅帶子，仲有屋企人早日準備好嘅超大粒帶子。哇！料都記下呢個蒜蓉先。好，開吃。好食，好食啊！好食。好食。咁好食嘅帶子，仲可以食3粒，超爆多蒜蓉嘅。係啊，精心挑選日本農初見，係咪？蛋都好似好正啊！哎唷，我哋啱啱行咗嗰度，原來有個秋千。邊度有個帳篷啊？嗰邊咪就琴晚嗰度。我中間嗰度個係咩嚟㗎？中間嗰個係咪都有個帳篷啊？跟住呢度有其他人喺度住啦，有間小木屋，跟住係咯，仲有其他人住啦。山景又好靚。你講多次？我嘅 Supreme 冇。我講 Superme。係咯。哎唷！裝個 B。咁快，有 feel。呢邊大廚就整緊呢個公仔麵，哇！OK，夠啦！哇，我哋好多嘢食啊！哎呀，影唔到，喺度拍鹹片添，唔係睇拍鹹片。喺度做咩？攞影多次先。好，我哋再嚟多次，係我哋突擊。啱啱錄唔到啦，原來。好，好拍。你喺度做緊乜嘢？瞓覺咯。你話你瞓覺，你就喺度攤喺度。係啊。啱啱我叫佢幫我洗咁估都唔使。係咯。唔得。跟住咧，我要再重演翻一次，啱啱我特登閂門。好，我哋而家就開始食麵同蛋。咁而家應該係9點，8:52咁上下啦。你係冇咁咁唔緊要，咁就我哋就準備差唔多收啦，因為呢，我哋大家都差唔多攰啦。咁咧呢邊呢，就已經食完早餐啦，
咁就準備執埋台面啲嘢，同埋呢邊燒烤啲污糟嘢，跟住就收翻埋個型，咁就要準備離開啦。好，咁我哋俾你哋睇下我哋收拾嘅過程，就差唔多結束啦呢條片。同呢個湖講拜拜。